金銀九，金銀六個係咪啊？一定即係多錢咁多。信。可以長進，即係你想你長進啊！即係你想你個身體長進啲，即係話好啲啦，身體係啦。俾細路仔啊，細路仔就哇！你知唔知咩叫牽強啊？唔明呢個唔係dictionary叫生意進步一定啦，進步啊，進一步即係話進一步。OK。平安喜樂，平安喜樂，大家。OK，good。呢啲。呢個咧好犀利嘅，包含咗呢個大吉大利啦，咩如意吉祥啦，同埋呢個嘅花開富貴嘅。哇！淨係邊個咁發達嘅呢個發達？見到吧？呢個係咩？廣嘅發達。呢個廣稅起義咧就係話你廣稅即係話去到好大年齡咧都好開心㗎，好似